咁點算啊？係喎，師傅交代過，佢話淨係俾唐三藏食嘅啫喎。咁咪係咯。師兄啊，快啲咯！不如趁佢三個徒弟唔喺度，我哋嗱嗱聲摘咗，俾佢食咪得咯。我攞金錘先啊。師傅，師傅，我五莊觀土僻山荒，只有土兒素果2個，獻俾師傅嚟解渴啊！師傅，請。善哉善哉，今年五穀豐登，你哋道觀點解仲要食人呢？善哉善哉。師傅啊，呢啲叫做人參果，又叫草還丹，你試一個解下渴啦。師傅，呢啲明明係未滿3朝嘅嬰兒，你哋點解仲要攞嚟俾我解渴呢？呢啲係樹上邊結噶。亂噏亂噏，樹上邊點會結出人嚟呢？你自己睇啊！攞走攞走！阿彌陀佛。走咯。咁靚嘢都唔識食喎，真係嘅。佢仲話係人嚟嘅添噃。走。個和尚真係冇打啊！你睇，請拎走，拎走，拎走，拎走。阿彌陀佛。但係呢個和尚就冇得食嘅咧，肉眼凡胎，唔識得我哋仙家嘅寶貝。如果呢啲嘢等耐咗會爛噶，咁咪嘥晒。咁啊係啊。誒，唔啱，唔啱，點啫？我哋食咗佢啦。食啊！哥哥啊，過嚟啊，過嚟，咩事啊？主人咩事啊？係啊，哥哥，坐低先，坐低，隨你追坐低。哥哥，佢個罐裏邊有件寶貝，你知唔知啊？咩寶貝啊？呢件寶貝啊，講俾你聽，你又唔知啊？攞俾你睇，你又唔識啊？你個傻豬啊！我老孫大鬧天宮嗰陣，曾經雲遊四海，乜嘢寶貝未見過噃？快啲講！人參果，你見過未啊？乜嘢話？人參果。哦，咁我真係未見過噃。邊度有啊？佢個罐裏邊就有。哦，不計啊！我聽人講過啦，人參果就係草還丹，人食咗可以長生不老。好極咯！頭先啊，佢兩個道童打咗2個嚟俾師傅食，啲師傅唔識補，唔敢食。
佢哋啊應該送嚟俾我哋食咁先啱啊，係咪？知佢哋兩個咧，一人一個，自己食唔怪得佢兩個心痛鬼鬼祟祟啦。哼哼。哥哥啊，你份人係咁精叻啊，你整翻兩個翻嚟食啊！哥哥，好哥哥，整翻兩個。哥哥，你嚟啊！嚟啊！好啦，好，你等住。哥哥，我聽佢兩個毒童講啊，要用啲咩金錘喎？金錘？哦，嗱，你過嚟啊！就喺裏邊啊！不計啊，放喺橋台嘅梗係金錘啦。好，你等住嚟啦。好，真係巧啦，點解唔見咗嘅？唔通佢有腳嘅？就算有腳都走唔出牆外噶。啊！小神參見大聖啊！咁嘅土地公你話？邊個唔知我老孫係天下聞名嘅賊頭啊！當年偷蟠桃、盜御酒、攞仙丹，都冇人敢同我爭食嘅。點解我今日打咗個果落嚟，你就攞咗去食啊？大聖啊，唔好講話攞咗去食啊，就係聞一聞啊，小神都唔敢啊！咁點解我打咗落嚟唔見咗嘅？大聖，你有所不知啊！呢棵人參果樹咧就3000年先至開花，3000年就結果，再過3000年咧先至熟噶，成萬年就結30個果噶咋？先結30個果啊？個鼻聞一聞啊，咁點啊？仲有360年命啦，大聖啊！如果食一個咧，就有47000年命噶啦。不過啊，佢同五行有啲相位啊。五行相位？係啊。呢個果咧，遇金而落，遇木而枯啊，遇水而化，遇火而焦啊，遇土。咦？點啊？而入啊！原來捐咗入啲泥度，等我老孫攞翻佢出嚟。大聖啊！
乜咁硬噶？徒弟，我老孫呢條棍啊，打石渣都冇，打鐵呢就變成粉。哼，點解今日一打落去乜嘢都冇晒？大聖，你邊樹知噃？呢個地啊，仲硬過鐵3分啊！哦，咁我就怪錯咗你啦。好啦，翻去啦，啊！多謝大聖。大聖，哦。哥，快入嚟，執到未啊？哥哥，執到未啊？我老孫手到擒來，你睇下喺度咯。哥哥啊，咪玩啊，攞嚟食啊，快啲！人參果係稀有之物，快啲嗌沙師弟嚟，快啲啊！叫佢啊！快啲啊！嗌佢做咩？沙師弟啊！二師叫我沙師弟過嚟，快過嚟啊！大師，叫我咩事啊？師弟啊，你睇下呢啲叫咩嘢？啊？人參果邊度嚟噶？啊？好啊，乜你都認得啊？佢剛剛食過，唔使分俾佢噶啦。咩亂噏？小弟喺天宮做捲簾大將嗰陣，喺瑤池嘅蟠桃會上睇見過由海外仙客奉獻人參果為王母祝壽，只小弟未曾食過啦。既然咁樣，我哋兄弟每人一個。咁師傅呢？呢啲係偷翻嚟嘅，千祈唔好話俾師傅聽啊！哥哥啊，頭先兩個豆洞送俾師傅食，師傅都唔敢食啊！我食啲啊！哥哥，大師弟啊，你食緊啲咩啊？人參果咯。師弟，唔好理佢，有得食你又冚冚槍，大啖食晒。哥哥，頭先我老豬佢食得快得滯，都唔知啲咩味，連有冇核都唔知啊！鬼叫你咁冚槍！好哥哥，你為人為到底啊！再同我打兩個翻嚟，等我都好似你哋咁樣，慢慢食，搭真係咩味都好啊！你啊大口氣啊！呢種果啊，1萬年先結30個咋，我哋食到3個，都算你有緣分啦！你仲想食飽㗎？金嘴啊！哎呦，師弟，師弟，你做咩？師弟做咩啫？吓，你睇下。唔係你講啦，嗰啲人參果啦，梗係你偷咗我哋人參果嚟食啦。係啊，行啦，我哋快啲去睇下有冇少到咯，快啲，快啲啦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，係啊，得翻22個咋，係咯，少4個啊，係啊，梗係佢哋偷噶啦！你扮咁嘅賊和尚啊，我哋問下佢咯。師傅，
唐僧，兩位仙童有咩事呢？講啦，乜嘢事？睇你個樣啊，似個長老啊！知冇諗到，你仲係個賊嚟嘅。師弟，兩位仙童有話慢慢講啊，點解要出口傷人呢？你偷咗我哋人參果嚟食啊，仲話我哋出口傷人。你，頭先我哋拎俾你食，你又話怕，唔敢食。諗唔到擰轉背，你又自己要偷嚟食。阿彌陀佛，哼！仙童啊，一見嗰啲嘢我就心驚膽戰噶啦，邊度仲會偷嚟食呢？仙童，唔好怪錯好人啊！我錯怪你，你冇偷，你敢唔敢擔保你嗰班徒弟唔去偷啊？咁又係啊！兩位唔好嘈住，等我叫佢哋嚟，一問就知啦。如果真係佢哋偷咗嘅，叫佢哋賠喺啦。賠？我哋啲人參果你有錢都賠唔到啊！徒弟啊，師傅叫我哋啦，師傅叫我哋。喂，你記住啊，千祈唔好講。記住啊，徒弟，快啲入嚟。師傅啊，啲飯就煮好噶啦。我唔係問你飯，佢哋罐裏邊有咩人參果喎？你哋邊個偷咗嚟食啊？我老人，我唔知，我冇見到啊。師傅，我就係偷人參果嘅，就係你。咩話？我老孫生成副樣就係笑嘅。啊，你唔見到啲果就賴我啦噃。梗係佢啦。悟空，師傅，出家人唔好講大話。如果真係偷咗嘅，賠翻個禮就係啦。師兄，師傅講得啱噶，就認咗佢啦。乜咁講嘢都有㗎？咁講嘢都有㗎。師傅啊，係咁嘅。你係八戒啊，八戒咧聽到佢哋話有日參果，佢係想食，就嗌我老孫去嗰度打咗3個，咁我哋兄弟咧每人一個食咗啦。係啊。明明偷咗我哋4個果嚟食，而家又話係3個，你哋仲話唔係賊？啊，4個啊？好啊，你偷咗4個，知道我哋分得3個，你梗係收埋一個，你梗係收咗個，攞出嚟，攞翻出嚟。你咁咪養我偷3個啫嘛？我哋原本係有26個果噶，正話我數咗幾次噶啦，先剩翻22個，仲話唔係偷咗我哋4個果，真係豈有此理啊！悟空，究竟摘咗幾多個？我摘咗3個，冇摘到佢4個啊！4個係4個，明明偷咗我哋4個，而家仲喺度講大話。亂噏！哥哥啊，你照直講啊，唔認啊！師兄講出2句。你個咪蠢豬嚟話？收口啦！徒弟，究竟摘咗幾多個？師傅係3個啊！唔係，係4個。 3個。4個。3個。4個，就係4個，係4個啊嘛！你班和尚啊，偷嘢想唔認賬啊？吓！好啊，你哋呢班和尚啊，個個都咁為食噶，都係想偷嘢食。有德無禮。绝后计。鬧我啦！
嘿嘿。啊，師弟啊，我哋鬧咗佢哋半日，唔知點解嗰班和尚半句都唔敢駁嘴嘅。駁嘴？佢哋偷咗嘢喎，做賊心虛，點敢駁嘴喎？啊，會唔會係啲樹葉密得滯，我哋數錯咗，冤枉咗佢哋啊？我哋數咗幾次喎，都係22個噶。咁啊，我哋再數下啦，好唔好啊？行啦。好啦。佢推冧咗我哋棵小樹，咁點算好啊？二師傅翻嚟，我哋點樣講呢班死和尚啊，係嗰個成面無雷公嘴嘅搞噶啦，推冧咗我哋仙家嘅寶貝，咁我哋點算啊？點都要捉住佢哋噶啦，交俾師傅處置。我哋2個人點捉到佢4個啊？